家好，我係蘇蘇，我係愛麗絲，呢度係好講唔講，係一個好輕鬆講下啲禁忌嘢嘅節目嚟嘅。每一集咧講一啲大家好少講嘅話題，例如死亡啦、墳場、喪禮、臨終。節目之後咧可以訂閱啦，又可以 CLSS 我哋啦，可以 comment、like、share 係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今日個題目好特別啊！係咩咧？係死亡歌曲分享。死亡歌曲分享係點樣噶？我今次咧係揾咗一首歌，想同大家唱俾大家聽嘅。呢首歌咧係叫做《死 You 死 Me》，係林一峰唱嘅原唱。你有冇聽過啊？未喎，未聽過？我真係未聽過。我咧就係喺互聯網度揾到嘅 ，YouTube 揾到嘅。咁呢首歌咧，我一聽咧覺得，哇，又輕快啦，同埋呢啲歌詞咧，好到又好啱我哋呢個。咁就要上嚟聽下喎。好啊，我真係完全未聽過。好，咁啊，豎起耳仔聽啦。OK。其實死真係唔使驚噶，歌仔都有得唱啦。死不可怕，死不必怕，成日死聲，天天我死啦。其實天天死想清楚，請看身邊，我看小貓、小豬、小狗有幾時花，人日死幾噸，使乜鬼怕？死 You 死 Me， 死必有一次。如死得好，死得盞死也福氣。我不擔心死，只擔心痛。而我最怕是後麻煩大家，所以請將心態轉化。死 You 死 Me， 死必有一次。如死得好，死得盞死也福氣。我不擔心死，只擔心痛。而我最怕是後麻煩大家，所以請將心態轉化，齊化去禁忌，立下心願，死都可以優雅，死不需怕。好啦，我唱完啦，你覺得好唔好聽呢？哇，真係我覺得啲歌詞好貼喎，真係聽完之後感受到好真實，同埋即係死 You 死 Me 係咪啊？係啦，點解有首咁正嘅歌咁貼題嘅？係啊，同埋咧，佢個歌詞裏邊咧，真係講話其實人人都要死，日日都有死亡發生噶。同埋死亡，我覺得真係我嘅感覺就係覺得，真係每人都會經歷咯。原來可以預早咁去計劃，或者知道點樣死嚟為自己嚟到安排。我估唔到，原來死都可以咁優雅嘅。係啊，同埋咧，你覺唔覺得咧，用歌仔嚟表達咧，好似容易啲接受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，聽起嚟都幾順咯。其實咧，我今次錄咧，因為清唱啦，我又冇鋼琴啦，又冇話啲咩拎拎查查咯。希望有機會咧，可以揾一個朋友咧，可以一路可能彈住琴啊，或者整啲搖鼓咧，有啲音樂咧，我諗仲興奮。配身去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。但係你唱得啲字都好清晰喎。多謝。係啊，我都中意唱歌嘅。哇，咁你要加油。好啊，我第一次聽嘅時候咧，覺得已經好受感動。咁啊，其實咧我都坦白講嚟聽咧，其實我有改佢少少歌詞嘅。係咩？係啊，如果你咧上YouTube 咧攞翻去嗰隻原創歌曲聽咧，你就會聽到我有邊一句咧係改過嘢嘅。好，等我即係聽下先。好，好，咁啊，今集差唔多啦喎，我哋同大家 say 個拜拜。拜拜。